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heldon 媽咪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嚟咗位於沙田嘅香港文化博物館。大家唔知唔知喺文化博物館入邊有一個兒童探知館呢？咁兒童探知館咧係免費開放嘅。如果大熱天時，大家又唔知同小朋友去邊度玩，又可以涼下冷氣嘅話呢，兒童探知館係一個好地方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帶大家入去。我哋咧就嚟咗兒童探知館啦。咁兒童探知館咧就有8個區域嘅，包括米埔、昆蟲、海洋、考古等等。咁我入到嚟咧，呢度咧就會有個介紹農村生活嘅屋仔。咁呢個屋仔咧，如果小朋友咧係想玩咧，係需要預先攞籌嘅。而家 Sheldon 仔入邊啦。咁通常嚟到呢度咧，大家都會由呢條橋開始出發。咁佢都係介紹米埔啦。呢度咧就係啲昆蟲嘅眼睛，我睇下可唔可以俾大家睇到先。即係話咧，如果你有一日變咗做一隻蜻蜓咧，你睇嘢就係咁樣噶啦。如果你有一日變咗隻蝙蝠咧，你睇嘢就係咁樣噶啦。嗰度咧就係一啲玩具，俾小朋友學下餵飼動物係點樣嘅。跟住上到嚟啦，就係雀鳥區啦。仲有唔同嘅雀仔大細，仲有呢一個影相位。跟住我哋行過呢條橋，就去到海洋生物地帶。咁咧，佢呢度有啲遊戲機嘅，都係教大家點樣去保護海洋啦，要保育啦。我記得好似都一個 game 係玩好耐嘅。今日咧，我哋係星期六嚟嘅，所以已經算係多人㗎啦。平時係再少人啲㗎。咁呢度咧，條樓梯落返嚟。咁呢個窿咧就唔同咗啦，因為以前咧，而家變咗森林和原野。以前咧，佢係好似一個海底咁樣，你入咗落去之後咧，個頭喺上面突出嚟咧，就會見到好似喺海底入邊係點樣。但係而家就唔同咗啦。咁 Sheldon 媽咪係應該入唔到嘅。其實好多小朋友都唔敢入，包括 Sheldon。咁呢度有個閱讀室啦，如果有一啲有興趣睇圖書嘅小朋友都可以喺度睇。咁我哋行過嚟呢度下邊咧，又有其他嘅遊戲，呢個都係保育海洋。呢個我哋好似冇玩過。跟住入到嚟呢個位咧，就係地下生物啦。咁呢度都
幾恐怖啊！呢隻係咩嚟㗎？老鼠、蛇啦，雀仔，哇，好大隻添！抽老鼠啊！馬仔啊！點解佢唔到嘅？佢哋估唔下。點解啊？佢哋唔點咩？咁你見佢咧，雖然每一個區域都唔係話好大，但係不過咧，佢所有嘅教具咧，都係真係玩得、睇得、摸得、掂得。咁其實就好啱小朋友咯，因為如果你嗰啲地方全部都係唔掂得、唔摸得，淨係可以睇嘅啫。咁其實小朋友真係唔會太大興趣。嗱，好似佢呢啲啦，考古，佢真係可以砌嘅，係可以攞出嚟，可以自己砌翻佢。因為小朋友咧咁細個，你如果唔俾佢親自去有一個觸感，去摸下、掂下、玩下，其實佢真係唔會有印象咯。佢淨係睇，佢不如睇電視、睇 YouTube。咁呢邊都會有啲 LEGO 啊，有啲益智玩具啊，有蠟筆啊，俾小朋友畫畫啊。咁另外嚟到呢邊咧，就係考古樂園地。佢呢嚿嘢好似可以拎起，係冇錯，唔知咩嚟。呢嚿都係，都唔知咩嚟。嚟到呢度咧，其實佢都好多凳啦，俾啲家長休息嘅。另外佢呢個位咧，其實佢會播嗰啲魚蝦蟹喺度跳舞啊，咁啲小朋友就會跟住跳咯。阿 Sheldon 每一次都會跳。唔知佢哋喺度玩緊咩咧？咦 ，Sheldon 佢哋嘅盤菜已經整好咯喎，而家係夾緊嚟食啊！辛苦晒啲工作人員，要湊住6個小朋友。點解要爭咧？又唔係真係食得嘅，真係好搞笑啊！佢哋，有人出手啦！記住係假㗎。頭先 Sheldon 咧就係入咗呢個農村生活入邊玩啦。頭先佢就係喺呢度炒餸。應該每一日得一個時段嘅啫，咁所以如果小朋友想嚟玩呢，就要睇準時間啦。呢個就係魚蝦蟹跳舞時間啦，跟唔跟到唔緊要嘅，最緊要勇氣可嘉，淨係跟到隻蟹都 OK。嚟呢度咧就會睇到咧，成個兒童探知館咧大概就係咁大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過去另一邊隔離嗰度就係玩具嘅。好，我哋而家行啦。好啦，喺隔離咧就係一個
香江童玩。咁咧佢咧係有啲棋可以俾大家玩嘅，呢個應該係鬥獸棋。不過 Sheldon 媽咪唔識玩。咁佢有介紹唔同年代嘅玩具啦。呢隻米奇老鼠有啲恐怖。呢隻電子狗 Sheldon 媽咪細個嘅時候都有。咁跟住咧，呢度都係有啲唔同嘅玩具啦。我哋細個玩嘅有啲應該係婆婆年代嘅玩具，我估。咁呢度有個飛行棋啦，有啲哥哥姐姐玩緊。咁其實都係可以隨便俾小朋友玩嘅。咁呢度都會有啲而家嘅玩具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啦。巴士迷，巴士迷，留意。火車迷。有啲恐怖嘅洋娃娃。好明顯睇得出咧，以前嘅玩具咧，普遍都係一啲金屬材料做嘅，同而家嗰啲好唔同。機械人啦，仲有呢啲打仗嘅士兵仔。咁其實呢個範圍都幾大嘅。咁文化博物館呢，其實除咗兒童探知館之外呢，都仲有好多嘅展覽廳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嚟睇下。咁好啦，今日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同你行街街，拜拜。